我哋嚟到馬灣，同樣睇一個400幾尺嘅單位。馬灣呢個私人屋苑，樓齡大約20年，賣點係住宅密度低，而且有齊會所同生活設備，所以真係啱晒啲中意遠離城市嘅人啦。馬灣人少私隱度高喎，只不過如果我唔喺中環返工，同埋呢度又冇得泊車，我買俾爹哋媽咪啊，好啱佢哋慢活人生、健康人生啊！單位實用面積476平方尺，原則係2房1廳，屋主都住咗一段時間㗎啦。新設計會改為1房間隔，更加以藍綠色做主題，外觀提升嘅同時，功能上又點樣去配合日常生活嘅需要呢？ Hello 希文，今次呢個單位一入到屋咧，好唔係你嘅風格喎。因為通常咧，你咪會中意咧喺玄關位同客廳位咧，用唔同家裝去分區嘅。點解今次一體式咗嘅？因為今次我哋其實個主題有少少唔同嘅，我哋係特登玩咗2個 two tone啦。你見一個藍色加木色做咗主調去營造呢件事嘅。為咗表達翻今次我哋個地區啦，你會見到喺橋下面有個小島咁樣，已經好特別自成一個。咁我哋都想喺呢個空間裏面好似好獨立自成一個。你會見到呢一嚿呢度一嚿咁樣，一個好對比嘅顏色出到嚟咯。咁我想問下咧，呢個 area 你做咗啲咩改動咧？今次其實我哋將呢個本身個廚房位置我哋就改動咗啦，咁冇咗一個緊嘅牆啦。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將呢個位置擴大咗，咁變咗做呢一個位係有個中度嘅。咁呢張飯台其實你可以喐得。咁要擴大咗呢個位置去做呢件事，咁同埋其實就方便又做嗰啲櫃桶可以揸啲筷子咁數。咁呢邊係咪㗎？嗱，你後面都儲到物嘅。哦，係喎，係喎。係啦，仲可以擠到嘢嘅。兩邊都開到嘅。係兩邊開到嘅，咁你可以喐到呢個用啦。我哋喺呢個位置其實就大咗好多位，咁你會見到其實就容納翻一個即係有啲拉籃啊、櫥櫃啊，同埋個雪櫃會放到。因為本身舊底呢個位置其實好窄，咁你搬啲嘢其實都好辛苦。咁但係你會見到呢個喺藍色裏面其實有唔同嘅物料，你有冇發覺係有少少天花啊或者櫃嗰啲都好同個磚係好連貫，但係好唔同，好少見。我好少可見到天花係有唔同嘅 pattern 嘅喎。今次其實我哋用一個長布嘅物料做咗喺天花啦。咁你見到呢隻係好似有啲日式少少嗰啲和紙嘅面，但佢係深藍色嘅。咁但係你會見到我哋特登喺呢個吊櫃裏面咧做咗隻藍染嘅木皮。咁你會見到喺呢個嘅我哋叫 navy blue 嘅顏色，你會見到好多層次唔同。咁所有電器我哋都用咗黑色。咁即係就變咗你一望落嚟好明確地，好似一個藍筆咁樣分開。但係希文，我想問下你喺廚房黐牆布咁嗰啲油煙飄晒上去，咁點樣清潔？其實呢個都方便，因為佢係一個膠嘅物料，你用普通半乾濕布你可以抹到佢咯。咁所以其實就話唔會話太過驚難打理，同埋因為我哋本身做呢件事都要了解翻究竟佢煮嘢食嘅，佢哋都係叫普通煮嘢啦，即係唔係去到真係好夠大櫃嗰啲。咁相對之下就好適合佢哋咁樣去用到呢件事咯。我見到咧嗰個櫥櫃係有啲木紋啦，但係藍色。我想問下嗰個藍色係本身已經係擺翻嚟一啲嘢食啊，定係你染上去㗎？佢本身呢啲木皮其實喺好耐之前，其實你會接觸到啲佢哋染黃啊、染粉紅啊，其實佢哋揾一個木皮裏面就做咗啲顏色上去嘅。咁呢一隻就係零零四四係染咗藍色上去嘅。以前就好多舊嘅家私佢哋會咁樣做啦。咁我哋見到我覺得哇好適合同呢個藍色好夾，所以就做咗呢度。咁但係佢打理嘅方面其實都好方便，好似平時用清水啊咁樣抹都可以。咁所以就唔使話特別去太過 take care 咯。但係就佢淨係適合做啲地櫃吊櫃咯，就唔好做啲地台嘅位置，因為佢會真係木皮會比較容易冧，容易撞到會整親佢咁樣。咁啊要睇平面嘅位置做嗰啲啦。深色嘅廚房我幾中意啊！嗱，我深色嘅頭髮跌落地2-3日唔吸塵都冇人知啊嘛，不過都係要吸嘅。希文嗱，廚房嗰邊又用咗深藍色啦，咁呢邊我見你用翻啲淺色嘅木紋，係咪牆布嚟嘅呢個？係啊，呢個係一個牆布嘅。主要你見到其實個牆布同地磚同埋啲木色其實都係同一個色系，但係又有深深淺淺咁樣，即係始終搞嚟同一個木色就會太悶。咁盡量豐富少少，咁你會見到好似有少少變化咁。係咁嘅時候，你都想做咗隱藏門啦？點解唔即係連住一體式做翻同一個 pattern 咧？咁咪隱藏啲咯，你同我。係，又俾你知道。但係有另一個考慮嘅，因為本身
身想將呢對門咧呢個顏色，因為始終唔想做個 U 字，咁可以做高啲，會有少少拉長翻個空間。因為始終木色我哋都見到有兩隻啲分少少，咁我哋咁樣做就會好似分翻玄關啦、門啦同去一個客廳嘅位置，咁就可以做到一樣，同埋可以拉翻高個樓底。嗱，講起樓底咧，我見到其實入門口嗰個位咧，你做咗個斜嘅天花俾佢，點解？即係好少可見到個天花係斜嘅嘛，通常都係咁樣90度直嘅。係，即係平時都係一個燈槽啊嘛。有原因嘅，因為本身咧呢個單位咧其實佢有好多嘅喉管，咁咧其實咧喺房嘅冷氣機咧，其實佢都會經過廁所呢個位置，再到廚房就出翻我個位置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我哋就修飾咗一個喉管嘅位置喺度啦。咁但係點解會做個斜屋頂咧？因為本身我哋要假如包晒佢嘅話，其實就會趌到好出。咁我哋唔想好硬邦邦，都係有翻個橫梁嘅感覺。咁我哋想入到嚟好似有個屋仔嘅 feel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做咗少少斜角嘅。咁就有啲去話咗俾你聽，我呢個位其實就係門口嘅位置。咁望落去個一體化就會多啲啦。咁就會特別啲。係咁啊！呢度咧，呢度又做咗啲咩俾佢咧？除咗黐咗個牆布之外，今次就比較簡約啲嘅。你見到其實我哋就做咗一個櫃啦。咁但係呢個咧係平面嚟嘅，就一個好似一個 box 咁樣。其實咧係一個電視櫃嚟嘅。你咁樣推，咁你見到咁樣閂翻埋，其實佢就好似一個冇前後級嘅趟櫃咯。我哋不如推開個隱藏門入埋房睇下咯。好啦，高啦。哇！入到嚟房啦！嗱，我知道其實呢個單位原本係2房啦，而家就變咗1房。係，俾你發現到。我知道以前間房係點，就係呢埲牆咯，呢度一間房，跟住後面呢度一間房。所有俾你睇清晒啦，間房。係啊，因為全對，完全冇錯，你好正確。知唔知點解我哋要合二為一啦？大啲空間咁夠啲咯。係啦，其實咧有幾樣嘢幾緊要嘅，因為本身佢書房咧嗰個位置個門本身喺呢度咧，其實佢舊底放衣櫃其實唔係咁好放嘅，因為佢冇一個好闊嘅牆。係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拎嗰個牆身做到好闊啦，咁同埋可以留翻最角落位可以擠放貼箱。係啦，咁變相咧，其實咧喺個位置呢個就可以變翻一個書台嘅位置，但係我哋用到個窗台變咗書台。咁變相呢個位置其實就多咗通道位，比起佢以前個空間其實係會闊落咗好多咯。係啊，同埋就個衣櫃嗰個間隔就可以再豐富啲啦，即係掛衫啊、櫃桶啊就擠晒度。你見到我哋又係用一個木加藍色嘅，都係同出面嗰個特登分翻開。咁所以其實藍色係着兩端嘅，即係廚房同呢個位置咯。咁但係我見到嗰個藍色係咪比起廚房咧係淺翻啲啲咧？係嘅，其實因為我哋主人房其實做咗啦，咁廚房我哋偏深色，係望落去首先就型格啲啦，打理上啲污漬顧覺得睇落好啲啦。咁房嘅話淺藍色一度其實係望落去瞓覺個寢區會好啲。咁咧其實我哋後面咧其實做咗個釘嘅板啦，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就用個牆布，咁呢個牆布有少少減溫功能嘅。床頭嗰邊就用一個牆布啦，咁床尾呢個框係嗱，其實呢一個咧就真係好有用嘅，同你講。你魔術師嚟喎，成日變嘢出嚟嘅。嗱，其實你刪咗佢咧，其實佢可以做一個分隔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就可以區分咗兩邊嘅空間。咁你可以其實因應你需要，可能透光啊，係咪一個遮光啦？咁你可以同時間可以向到咁樣用到呢件事啦。咁又做一個分隔啦。但係其實你會見到我哋咧特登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屬於真係啦。你啲床尾都做到咁闊咯，點解唔做出啲咧？係啦，因為呢個位咧本身你見我其實就行就 OK，但係個膊頭因為你始終個闊度，咁我哋其實偷咗呢個位就當假如呢度可能起咗身去用衫，咁你落咗呢邊，其實有少少可以分隔咗兩個空間嘅私隱度去做呢件事。咁亦都係一個 feature 會特別啲，你會見到好少人會咁樣去做。好啦，咁我想問下呢個浴室方面又有啲咩改動咧？其實浴室嗰度咧，我哋都真係做咗幾大嘅改動。你講起，其實我哋就因應個空間重新再調配過嘅。你會見到其實我放咗洗衣機入去啦，咁變相廚房空間多咗，解決咗洗衣嘅功能啦。咁另外我哋將嗰個浴缸變企缸，咁同埋我哋將嗰個入廁所對馬桶嗰個位都改動咗。咁變相其實你會感覺比起以前會闊落咗好多。因為400零尺嘅單位嚟講啦，我覺得呢個浴室係非常之闊落啊，其實。係咪個都幾鬆動？係啊，唔係好似唔似係呢個尺數出現咯。係冇錯。咁其實今次呢個單位就用咗個2 tone啦，淺木色同一個深藍色啦。其實如果要做一個 contrast 咁大嘅單位咧，有冇話點樣個比例要點樣先好睇咧？有少少我自己嘅理論嘅法則啦。我哋會覺得首先你係要點樣切嗰個
件事，因為你想好明確地做，其實你就要將佢好似一個南北界線地分開啦。咁我條界要好明確，咁你先會做到一個好對比嘅感覺出嚟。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其實就好啱喺呢一個值，例如可能本身呢個係一個長走廊啦，你變咗路啦，咁呢個 cut 咗出嚟就好啦。咁廚房嘅位置就啱啱兩邊係balance，你可以切咗，咁樣就做到我件事咯。但係顏色方面，我覺得其實 Two Tone 其實冇任何嘅限制嘅，最緊要係可能咁啱我個地方啦，或者我個客人有冇中意啦，去點樣配合翻件事咯。Even 我覺得類似粉紅加白其實都可以㗎。我好歡迎做呢啲嘢，其實好正我覺得。咁所以係咯，呢個我覺得咁樣去做就 OK。今次呢個單位咧就用咗一個 Two Tone 嘅 colour 咧去做個設計，我相信業主咧住咗10幾年啦，一上到嚟睇咧一定係哇！